呢個小妹妹好得意喎，佢好中意執嘢噶喎，而家咧就負責咧將呢啲咧擺到個盒度啦，但個盒咧黐埋咗喎，黐咗喺度喎。好啦，我幫下你啦，你擺啦。係喎，好中意執嘢喎，多謝你啊，tidy up喎。仲有 Ellie，this one，this one，this one。哇，咁啊家姐好開心啊，因為家姐好唔中意執嘢嘅，你哋真係好姊妹嚟嘅啫。吓？點解嘅？因為妹妹好中意執嘢，你唔中意執嘢咯。都唔開心啊！你好開心啊！有人幫你執嘢，喂，阻住咗個鏡頭。好得意啊！呢個妹妹，喂，唔好阻住佢啦。小妹妹今日啦，今日小妹妹執嘢啦，就快啲執嘢啦，就冇病啦，就有運，就快啲啦，要祈禱啦，要夫婦有乜乜食，有玩啦，咁大家車又有食玩咧，又玩咧，阿門。點解會突然間祈禱咁搞笑？仲要係蛇飯祈禱。我影啦，我影啦。唔使啦，我影啊 ，Abby stop。我影啊，跟住我玩咧，腳咧，好叻喎，妹妹，係咪啊？拍手喎，叻叻喎。要玩咧。係喎，你執嘢執得好叻啊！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